等埋你啊，快啲啊！你唔踢？你唔踢？夠啊！我夠啊！你想踢啊？我想踢。我踢。見晒㗎，籠都見到㗎，咁勁！嚟啊，大家！
哇！我踢波啦！行得長嗰度好似鞋帶啊嘛，係咯，呢條鞋帶長到好似粒鞋帶啊，原來真係得咗鞋帶，我以為佢條鞋帶長到好似粒鞋帶咁。
Today was a time, but tomorrow will be okay. Close my eyes and wait. Maybe sunshine on the way. There's a time, tomorrow will be okay. If the hard to say, I'll still smile anyway. There was a time, close my eyes and wait. Maybe sunshine on the way. 好硬淨啊，兄，點解可以咁犀利㗎？結婚啊？即係你話咩去飲？哦，好耐冇見過嘅，大咗人哋都要踢波嘅，泵大咗出嚟先冇得踢啫。係泵大咗冇得踢啦。唔撚係嘛？泵大咗至結婚啫，泵大咗就又可以踢波㗎。就算有喜歡想別人，誰看不出色不可，含着淚都無法被發現也不錯。無論是我一個人想太多，一輩子想太多，還未清楚。當接受故事已既定了，結局也既定了，沒特別坎坷，寧願再喜歡上別人，停下對火花的興奮。無論遇到誰也要理直能這過，每日重複一呼一吸，心跳跟着跳，躺平埋頭吃口水，對住形容別再騷擾，使命從來很簡單，要是就維持6、7秒，負責不打攪你，愉快到不得了。一個人的上班，一個人的晚餐，來回穿梭，感覺是錯已再倔強，再勵志，再熱血，平凡人一個，就算有喜歡上別人，誰亦看不出色不可，含着淚的人，世上有10數億個，無論是我，一個人想太多，一輩子想太多。清楚，當接受故事已既定了，結局也既定了，流程捱得過，寧願再喜歡上別
喂，你哋係諗咩 cap 圖畫型中意話咩同人嘈咩？係諗 cap 下頭畫嗰啲。有班僆仔啊嘛，唔係我哋佢哋啊，阿劉華。跟住咧，嗰度唔係你哋嗰場嘅咩？係啊，咁我哋得10個人啊嘛，所以踢佢咯。跟住班僆仔又踢得好勇猛，即係同佢哋踢得好勇猛。夠唔夠踢㗎？咁嗰班僆仔有1-2個勁嘅，但係始終佢哋啲中學生嗰啲身形一定爭啲嘅。睇個款都係中4嗰啲。跟住有一個你幻想好似好似細個阿奶嗰啲咁樣咯。係咁搓，係咁搓，係咁撞啊嗰啲咯。跟住少少啲又好燥啊！燥，但係唔係燥人，跟住唔係點咧？跟住就射場，散咗佢哋，散咗佢哋。而家咁咪就同佢哋講自己踢翻咯，唔想受佢哋踢咯，咪係啊！咁都避唔開個波。用嗰個啊嘛，係手攏嗰個。射啦！射啊！屌唔射！白色。打中間。
射得。佢做嘢喺酒店揼親個頭，佢以為冇事，跟住咧翻酒店多啲嘅，第二朝先有，跟住又好痛，將我哋即係我哋會同佢喺大嘅出事，如果早啲發現就冇得救啦，即係缺氧。前幾個禮拜點樣都有睇嘅，幾識佢啊！即係有紋身有裝身體有健康。但係佢哋做嘢應該有傾向，應該有，即係要公主嘅時間去傾嘢。如果多嘅人就未必有時，佢自己上，自己去咯，教啲國家。暈啦！所以又話咯，收價嘢，就算去到邊都係你唔縮就冇事啊！龍門就係咁正嚟嘅。望左望左。對邊？佢抽水，呢個地波好啦。見到佢衝入嚟啊！佢 TVB 嗰個主持飲食節目啊，我知啊，同阿江美儀啊嘛，好多啊。長豬啊已經。應該合約。咩最近好似係就係江美儀就真選項嗰個。女神配對聲法。佢同嗰邊。蘇菲啊嘛。係啊。你睇 TVB 嚟。你試下唱冇嚟。打功夫喎，好少嚟啊！好少嚟。
咗佢，就係飆咗，一飆佢就吸咗我嗰邊。如果飆佢我慢啲。係啊，好快。都係喎，佢一推波撚就真。夠你點？搞啊搞！哦，哎呀，爭啲大路啲。點解白衫得一個嘅？佢諗咗冇咗咁耐，白衫真係得一個。冇氣啊！冇氣上去啊！